超級中意，我自己已經率先自由咗，跟住快咗一步。但係呢件咧真係好靚，呢隻色係好靚啊都。其實過鏡睇都係好靚，冰藍嘅感覺，時候襯咗啲 BL 喺入面咧都好靚。層次感係超級明顯，因為咧佢每一層都有，即係呢一度有啲皺啊，跟住有啲 ruffle 嘅感覺咧，就我覺得襯任何一啲，譬如開胸冷衫啊，就算你過頭笠啊都好好睇。你就算側面啊、後面咧都大家都見到你嘅心思啊，但係咧佢有個下巴突到出嚟，因為佢夠長咯。個吊帶位咧都係有得調校嘅，都好有垂感啦，同埋好薄啦，同埋勁輕盈，着咗空氣嘅感覺咯。咁所以咧大家都唔使驚話啊，佢襯一啲薄嘅 CD 會唔會好唔襯啊？係唔會嘅，同埋佢真係好靚好 sheer。bra top 單着當背心又得啦，又可以襯翻個內搭喺入面啊，即係襯件 T 又可以。咁你秋冬天咧又可以襯啲厚啲嘅冷衫又得，又襯衞衣又可以。買一件翻去真係4季都可以着到，超中意呢件係。